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卡卡。今日我哋就嚟到廣州一日遊，睇下可以一日時間入面可以喺廣州食到幾多種唔同嘅美食。最緊要仲有呢架 IM5 可以載我去唔同嘅地方。既然嚟到廣州，梗係去唔同嘅網紅店同埋打卡，睇下今日會有啲咩驚喜。其實我係第一次坐呢個自己嘅汽車，估唔到一上車已經有驚喜。咁我而家就坐喺個副駕嗰度，咁我估唔到呢個空間感係出乎意料咁大嘅。平時喺香港，如果係坐呢個副駕嘅位置，一般都會比較窄，一坐上去隻腳伸直嘅話，就有一種頂姿嘅感覺。但係呢個 IM5 一坐落去嗰陣，有種好似去咗豪宅嘅感覺，非常之舒服，非常之有空間感。嚟到山邊嘅環境就好似突然之間安靜咗落嚟，架車好平穩，附近嘅歐式建築、樹木同埋河邊小路都好靚。然後值得一提係車入面嘅天幕都好舒服，就咁坐喺車入面都可以望到晒周圍嘅靚景。嚟到山邊梗要落車行下啦，呢度有好多特別嘅咖啡店，就呢間號稱全廣州最靚嘅 Starbucks。本來都想揾個位飲咖啡，不過真係太多人，我哋都係去另外一間會比較好。跟住我哋就嚟咗山面間隱世甜品店，最出名就係個黑糖可露奶，個賣相夠晒靚啦，影相打卡效果都一流。佢外皮好脆，入面好軟滑，而且個甜度啱啱好，唔會話好死甜，呢個真係好好食。呢度環境夠晒靚，影出嚟嘅相一定好有風格。我就覺得呢度唔止一間甜品店，更加似一個打卡嘅聖地，好多人特登過嚟呢度影相打卡。飲完咖啡，我哋就試下去充電先。講個自己汽車嘅充電都好方便，特別喺廣州咁多充電站，只要喺充電站俾完錢插入去，咁就可以充電啦。咁我哋頭先去飲完杯咖啡翻嚟，佢已經充好晒電，又可以繼續出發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去永慶坊啦，呢度都係一樣古色古香。不過呢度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啲路好窄，同香港人都係比較難駕駛嘅。不過就喺車上發現一個好有趣嘅功能，就係當側邊如果有人或者有其他車靠近或者打燈轉亮嗰陣，熒幕上面就會出現相應方向盲區嘅畫面。IM5 呢個全域數字補盲功能就可以好方便咁提示你，感覺就好似一個有360度視野嘅機械人。如果香港都有呢個功能嘅話，開車就舒服好多啦。廣州呢邊嘅節奏好 relax， 每間鋪頭都有唔同嘅感覺。咁作為一個 foodie， 梗係揾好嘢食啦。我就喺附近揾咗一間廣州好有名嘅糖水鋪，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咁廣州呢間糖水鋪好出名，好多遊客同本地人都會特登過嚟食。依家講緊係平日晏晝4點都係坐滿晒，真係好犀利。我就叫咗佢最出名嘅雙皮辣，佢攞出嚟就熱辣辣，望到已經好想食。呢度嘅雙皮辣真係特別好食，比香港同澳門更加有風味。佢入口好綿密，好有奶香味，食咗一啖之後真係停唔到口。另外呢個椰汁西米露都好好食，好耐冇食過個咁有椰汁味嘅西米露，真係好食。我就覺得廣州嘅糖水同香港嘅甜品雖然好似，但係有住佢哋自己獨特嘅風格，真係好食。下次有機會一定要再嚟。嚟廣州可以試下佢啲麵食咧，呢間麵店好出名，佢哋有唔同嘅配搭。咁我今日試呢個清燉牛肉麵，佢個湯底味道好濃郁，麵底都好香，薄切嘅牛肉都好好食。嚟廣州一定要試下呢間麵家。嚟到廣州我就特別中意啲古色古香嘅文創店，佢哋有好多特色嘅產品，香港都係揾唔到。喺度慢慢行一個圈，一定會揾到自己中意嘅嘢，價錢都唔貴，當係手信買翻去香港俾朋友都唔錯。咁食完嘢同埋行完文創區之後，一場嚟到梗係揾下唔同嘅打卡位影下相啦。永慶坊呢度真係好適合影相打卡，佢呢度橫街窄巷比較多，但係每一個轉角都好有特色，影出嚟嘅相都非常之有文藝感啊！好多揸車嘅朋友最擔心都係佢泊車嘅時候。其實 IM5 有一個輔助泊車功能，只要撳一個掣，佢就可以精準測距，輕鬆入位。平時我哋啲揸車初學者最擔心就係泊車，咁入咗呢個功能就完全唔使擔心啦。今日廣州之旅嘅行程真係好豐富，呢度嘅生活節奏好 relax， 街頭巷尾都感受到佢哋嘅生活氣息。無論食嘢行文創區，抑或係影相打卡，都覺得好有收穫感。
作為一個 lifestyle 嘅 KOL，我真係好享受今日嘅體驗。而今日多得有 IM5，佢嘅順暢感、穩定感同埋舒適度，令成個行程比我想象中輕鬆得多。咁今日廣州一日遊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下次如果再想睇我哋去邊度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！